台灣花蓮喺星期三上晝發生黎克特制7.2級大地震，呢一場地震已經造成9人死亡，過千人受傷。地震發生喺當地時間早上7點58分左右，震央位於花蓮縣東南方大約15.5英里嘅台灣東部海域，地震深度為9.6英里，屬於極淺層地震。地震發生嘅時候，啱啱好係上班通勤嘅時間。震央一帶有建築物嚴重傾斜，數十人被困喺采石場同埋國家公園，有啲居民從受損建築物嘅窗戶爬出。台北亦都有一啲舊建築嘅瓦磚掉落，學校將學生疏散到運動場，餘震席捲咗成個台灣。呢一起地震係當地自25年前921大地震之後震級最高嘅地震，當年嘅地震規模達到7.3級，總共造成超過2000人遇難，過萬人受傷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